不過喺嗰邊。係啦，咁過嚟少少先啊。唔係我哋出翻去。係啊，二期嗰度可以出翻去㗎。呢度直行，跟住上去，跟住轉右邊。哇！一打呢個。係啦，咁樣各位埋少少啊，行埋少少啊，我驚後面睇唔到。呢個你攞拳頭上嗰隻碟嚟㗎。咩啊？兩條印嗰隻咧，後攞前係啦，咁各位見唔見到呢度有一堆蝴蝶喺度飛嘅？係點解咁多嘅咧？明明頭先見唔到咁多飛嘅喎，點解？又唔怕醜嘅。就係因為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其實啲斑蝶科嘅蝴蝶嚟嘅。咁斑蝶有個特徵叫大，好熱，好睇，好靚。點解咁靚咧？因為佢全部都有毒嘅蝴蝶嚟嘅。係啦，所以唔好擘咁大個口啊！拜拜。咁樣咧，呢啲有毒嘅蝴蝶就因為恃住自己有毒，所以好靚啲顏色，咁就會警告其他人唔好喐啊！咁點解佢要攏住呢啲植物咧？佢攏住呢啲植物叫吊裙草，咁吊裙草個就係咧有啲香氣可以產生出嚟嘅，咁就唔係產生，就係佢啲斑蝶男仔吸咗啲香氣之後就可以攞嚟追女仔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男仔隻翼度有個窿，有個橢圓形嘅窿，嗰個就香囊。咁佢哋追女仔嗰陣時咧，就會飛喺個隻女仔上邊，跟住之後撒下翼，等啲香氣吹落去嗰度，吹咗落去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可以吸引到隻女仔同佢交配咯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哋全部呢啲第一全部男仔嚟嘅。第二全部發癲就唔肯走嘅，係啦，咁樣咧當然啦，佢哋啲有警告式嘅，甚至連個金佢甚至個蛹都好靚㗎，你可以睇下呢支個莖下邊咧，係啦，咁嗰度有個金屬色嘅蛹嚟嘅，就唔好篤佢啊，因為可能篤咗佢，佢可能就會孵化唔到嘅，所以唔好掂到佢啊，各位小心啲啊！咩個蛹啊？我想睇蛹發出嚟。睇蛹發出嚟就好難喎。因為其實佢哋出嚟個時間好短，但係佢哋可能咧喺5點鐘就出嚟，朝頭早5點鐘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各位因為而家人流都比較 jam 嘅關係啦，咁就如果真係影夠相啊，唞一唞嘅，就可以跟住跟翻佢，係啦，跟翻我哋嘅美麗嘅導賞完晒嘅下邊個 point 嘅啦。我拉爸爸去啦，咁係你呢度。呢隻植物叫咩名啊？呢隻咧叫吊裙草，咁但係呢支咧就叫連生貴子。連生貴子咧係啦，就有毒嘅植物嚟嘅。咁你見到而家呢隻咧金斑蝶仔喺度生緊蛋，係啦，佢就食呢啲植物嘅。不過咧，由於佢哋太大隻嘅關係咧，已經得翻啲蠶喺度咧。係啦，咁樣咧就係啦，跟翻上面啦。各位咁咧，其實大家如果真係想安安靜靜咁，唔使睇我發咗瘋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平日嚟嘅，咁就可以安安靜靜咁影蝴蝶啦，就唔使俾我嘈嘅。係喎，你喺度我哋先有咁多知識㗎。